哇！而家4月頭啊，都唔曬啦已經。踩單車啊曬你隻手臂黑晒。咁啊，行翻2單算啦。西九啊，一品紅啊，一出呢嗰間㗎啦。送翻去福榮街一間地鋪啊。品紅啊呢間啊。冇得攞喎。好多嘢食㗎呢條街。黃金電子特賣城，電子特賣城係差唔多而家，成個商場都租晒。哇！行上去啊，行到4、5樓落嚟攞啊，有料味嘅呢間走廊，真係犀利，頂唔順啲料味。呢排有新單啊！請及時關注。行下行下喺東和豆品隔離有間呢啲小食啊，羊肉咖喱焗啊，試下。跟住又響啦，三多美食又唔知送去邊度隔離街，咁行過去三多啊。鴨寮街好大㗎嘛，咖喱牛肉粥都幾好食喎。咁啊，前面去三多攞嘢，拎咗啦，又係華燈啊，12樓啊，11樓行上一層啊，2都係㗎啦，多嘢。近近地鴨寮街啊，行呢度好啊，陰啲啊。前邊啊華燈大廈，呢度有間整單車原來，咁啊好多人買㗎啦，鴨寮街。細個都中意行呢度嘅。搞掂。咁啊呢度又係呢啲舊樓啦。所以條女仔送上嚟都幾危險嘅，又污糟邋遢，又要揾，有啲人又唔想咩見啊，擺喺門口。哇！今日又係好多人啊，每日嚟都咁多人。